呢頭豬咧就出家去做和尚啦，咁啊就俾好多錢嚟養住佢。給你講個小故事。海莊寺趣事雜談。而喺海棠寺裏邊咧，佢哋咧就覺得好奇怪，點解裏邊啲寺廟裏面養到好多豬啊？佢養到好老嘅，嗰啲豬又大又肥啊！所以舊時有句俗語嘅，話海棠寺臘肉啊，益和尚，其實就唔係咁嘅。人哋以為佢養啲豬嚟食嘅，其實唔係。古代咧有一種習俗啊，細個嗰時啲算命佬啊同佢睇過佢條命硬啊，克父母啊，佢就要出家做和尚先至可以解脫嘅。嗰啲人真係俾自己嘅仔出家做和尚唔得噶，嗰啲有啲富商佢咧就呢頭豬咧就出家去做和尚啦，就俾好多錢嚟養住佢，寺廟嗰度捐啲錢俾佢，你就去養住佢，同我養住佢啦，佢喺度修煉嚟呢度廟嗰度就代替咗我仔噶啦，所以佢有好多肥豬嘅。海棠寺咧有一種碗叫做淡龜碗。點解會有呢種碗呢？以前咧就係有一個士大夫去到海棠寺嗰度出家啦，啱出家你咩嘢都唔識，咁梗係安排你去做一啲下爛嘢咁佢洗碗嘅時候咧就打爛咗好多碗嘅，成日俾人話，咁佢就唔好意思㗎有一次咧，佢有個學生，後來咧就做咗官，就去到海棠寺遇到佢。佢見到自己嘅老師出咗家，咁就問佢有啲咩需要我幫咁佢就燒咗一批捐咗俾海棠寺。呢批咧後來咧就叫做淡龜碗，就寫住海棠寺3個字嘅。我哋啲朋友都仲有呢啲收藏嘅。海棠寺旁邊咧，以前就有一個寺叫做海福寺。海福寺嗰啲和尚咧，就唔係靠香火嘅，靠佢有一種藥就叫金汁水。傳說呢種金汁水咧就醫嗰啲大熱症嘅，就喺地下嗰度藏住好多大缸，每年開一啱就已經夠佢哋全年都開燒，就有一個咁嘅傳說嘅。近時麥漢興咧就將呢個記落嚟，佢見過之後咧重建歸咗海棠寺海棠寺以前咧，佢係嶺南盆景嘅重要嘅場所嚟噶嘛當時有個和尚咧，嶺南盆景嘅一個都係創始人之一嚟噶嘛，素人和尚佢發明咗嗰種素人風格就好高雅嘅。即係嶺南盆景同外省啲盆景又唔一樣嘅，就好注重嗰啲剪枝等佢自然生長，邊條需要嘅我留低所以佢咧就好自然嘅，就發明咗呢種素人風格。反而咧佢啱佢佛教嘅嗰種清高高雅嗰種咁嘅風格。一段小故事，一個大時代。